3分鐘睇季後賽系列啦，我哋今場比賽嚟講下湖人打火箭啊！呢場比賽湖人打火箭先要知道就係有幾位球員都係冇打波嘅，冇 Luka 冇 Austin Reeves 冇 Kevin Durant 啊！但係呢個嘅 matchup 喺呢個嘅比賽強度喺黑數嘅程度上面嚟講咧，係絕對唔會輸隔離廠嘅木狼金塊系列賽啊！基本上兩邊嘅球隊都係帶住受傷有人員缺陣嘅情況出戰啦。呢場比賽嘅第一節LeBron搞咗8個助攻，係佢生涯第一節助攻嘅新高啊！咁啊唔止係靠住助攻啦，係靠住佢嘅視野嚟將對手嘅防守布陣拆開。Luka 轉隊今日最大嘅驚喜啦，上半場3分手金係未射開嘅，咁但係好多嘅中距離跳投咧，佢係彌補咗湖人喺火力上面嘅欠缺啦。火箭一如以往呢班嘅跳人咧，咁啊冇 KD 喺度，咁啊進攻打更多咧係傾向上官身上啦，好多時候可以搶到2次得分嘅機會，或者利用外線嘅布防，令到湖人好難可以喺陣地上有個好有效嘅進攻啦。成場比賽咧可以製造到湖人18次嘅 turnover 啦，而火箭從失誤入面得到24分啦。照咁樣計，火箭應該係要贏波啦，但係問題卻出喺佢哋嘅進攻身上啦。冇咗 KD 個進攻咧就好似屙唔到屎咁樣啦。火箭靠住防守咧，咪將個比分係咬得好近啦。咁但係下半場咧，JJ Redick 嘗試調整對於火箭嘅防守策略啦。你冇 KD 喺度，我對你上線嘅持球者採用 blitzing 啦。呢個戰術喺今年嘅常規賽已經用過好多次噶啦，冇諗到嚟到季後賽咧係仍然有效嘅。火箭隊進攻攻唔入啊，只能靠防守啦。咁但係每當火箭想追近比分嘅時候咧，Luka 就會得分，Hachimura 就會得分，Ayton 就會得分，Marcus Smart 就會控制比賽嘅節奏。而喺咁嘅情況底下，Luka 下半場自己獨得16分，咁啊幫助湖人可以成功贏到波啦。我到依家都唔敢相信啊 Gabe Vincent 加個次輪籤可以換到咁好嘅 Luka 翻嚟，咁希望佢表現可以持續啦。第一場比賽喺冇 KD 嘅情況底下，靠住呢個 JJ Redick 嘅布陣，靠住角色球員嘅發揮，靠住湖人隊超常嘅外線投射命中率，最尾係成功戰勝火箭嘅。火箭隊低迷嘅外線投射同埋進攻選擇又會點樣去解決呢？湖人隊可唔可以將今場比賽做得好嘅投射同埋防守嘅 discipline 繼續帶到去呢個系列賽嘅其他場次呢？我哋就繼續睇落去啦。